以下節目內容涉及成人情節，敬請家長留意，未成年人士切勿飲酒。Hello， Cheers up！ 哇，好開心啊！今日邀請到3位嘉賓上嚟陪我哋玩大排檔啦！我哋又係介紹完自己飲咗呢一杯去先。因為你自己加嘅，一直都係咁㗎。唔信觀眾可以喺下面嗰度留言講下，我哋一直都係咁。好，自我介紹。我係 Derek 啊 ，Hello。我係 Winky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影。係好，乾咗佢先。精華嚟嘅。我呢個先係精華。好難飲喎。輪流抽一張牌，抽中條按指示去做。第一張即啊，上家飲，邊個方向先？方向咁啦，所以上家飲。我未見過我哋抽得咁齊心啊！免死金牌啊！咁都俾我抽到。而家5蚊漢堡包啊！咁你哋猜包剪揼？包剪揼。有冇興趣轉包？我包揼。講緊咩啊？包揼。講緊咩？我問咗你10次啦，而家先話，你無啦先包揼，你咪玩嘢先。唔緊要，飲咗先。又有？係啊。我哋聽觀眾嘅意見先，而家俾佢鬧翻。好，我哋而家包揼小酒啦。包揼。OK，係啦。都係咁樣。哦。包剪揼啦，今次真係。包剪揼係要包剪揼。你真係 Yuna 嚟咯喎！可以喎。意外發生，意外發生。要玩嘢。斟過一杯滿嘅俾 Derek 清咗佢。都要。哇！咩事啊？好寫要飲晒佢嘛。好似唔係我賭聲。replay 睇 replay。一定唔係我。啊，對你嚟講沙沙水啦，係妹啊，下家飲啊。俾人搞 BB 班啫。掛議會。多謝，點解你哋咁快先要攞牌？冤冤相報何時了咧？多謝。都係陪酒員，你玩到最後，其實我都會驚你㗎。叫人飲。我唱。陪酒員。你唔想 Winky 陪我飲㗎嘛？飲杯。飲杯。係，我係 Joker 啊，免死金牌。已經冇晒啦。咁快出晒。OK。Yes。你想落咩啊？落啲呢個啦。你邊度變出？ 40度㗎呢個。你睇住40度㗎。陣間可能你自己抽。哇！大佬。但阿丘比特。咁已經同 Derek 啦。咁即係點啊？而家我飲佢飲，佢飲我飲。係啊，你哋同埋一齊。就係咁對啲嘉賓又同你講，超一滯咁對啲嘉賓。好，繼續啦，撞機啊！唉，多謝。1、2、3、4、 5、 6。到你咯。係啊，真係我啦。我哋一齊飲。點解呢個杯咁多角度嘅？冇錯啊。個杯咧好似打咗熱戰咁樣咯。3、2、1，就係咁樣。大家好，我係10號黐線佬。好啊。多謝咁多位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我個10號黐線佬已經散咗位啦，瞬間。可以同我講嘅。飲一啖先。你吹咗幾耐？喂，飲到成杯都得喎。飲到反晒白眼好咩？1、2、3。哇！我想知如果嗌好，我係女，你無獵我抵你飲。咩內訌啊？你嗰條片係個內訌啊！探測。好啊，呢邊咧15、 16、18、 19、20、22、23、 24、 26、29。咩啊？我拍完啦嘛。 30。哦，你咁樣得，你呢個要啦，大佬。你一隻飲杯啦。多謝。 5又係漢堡包。包揼。包揼喎！包揼。點解會咁嘅？呢個。包揼。小酒係咪度？包剪揼。輸嘅牌。包剪揼。哦，係我喎。嚟，3、2、1。做咩數晒咩咁好人嘅？不如係禮貌大小，一齊飲一齊飲。嚟俾啲你。嚟。醒神啦！好啦。呢個係工業酒精嚟㗎。嗱，我抽到4
日定規矩啊，不如就每個人擺低杯酒嘅時候要喵一聲啦，係要做埋手勢喵咁樣啊！好嚟啊！大家喵一次先，試下睇下咩 feel 先。喵喵！哇！呢只係有啲粗狂症。咩叫鬥快模仿啊？3號就係擺咗張卡之後，做個動作，全世界都要扮你呢個動作，最似扮嗰個咧就輸啦。你覺得最唔似嗰個輸咯，會唔會好啲啊？哦，好啊。我哋嚟個 wave 啊！點慢啊？係啊！不斷 wave 咁，我覺得佢好嘔心，我係輸咗直接。嚇 OK。佢好嘔心啊！你呢個係邊個係陪酒？哇！好好啊！咩嚟㗎？冇名啊！飲低酒之後，杯咯。 OK 喎，掛住我嘢喎，得緊㗎。哇！我即刻諗翻佢哋啲 real 先。我諗哇！哇！明白。有味道地道都係講我哋就你哋咯。哇！ 9號撞機，係我得你哋兩個。1、2、3、4、6。都未擺牌。走啊！暴力飲啊！都冇擺。好型有。 3、2、1，飲。咩啊？佢自己幫自己數啊，仲要係。我喺度諗緊唔係佢咩？喂，得啦，好煩啊！飲啊，快啲飲咗先。OK。秒，開心翻埋嚟。你得唔得？呢邊接薯片嘅牌子。開心翻埋嚟。咁我要講一次㗎嘛。當你講咗咁多次，你都係錯，你飲啦。我唔做呢個遊戲。勁多次都係薯片嘅牌子。秒，開心翻埋嚟，薯片嘅牌子，珍你知。卡樂 B Lace。熱浪係咪先係卡樂 B？係卡樂 B 啊。好彩咋，因為我諗唔到。喂，Jack 啊，豬上格。誒，你個狀態開始有啲。係啊，佢個狀態開始有啲。佢塊面唔會紅，同隻眼唔會紅。其實真係冇 feel 咯，可以飲。Oh shit！哇！係我啊。你都恭喜你啊！真係。嚟一齊乾杯。誒，我哋一齊飲啦。飲唔緊要啦，係咪先？自作自受。喵。而家啲苗越嚟越越嚟越老。俾到啊！你可以繼續俾佢玩。玩多一陣。冇問題。七。呢邊接喎，係喎，10攞開始啊。攞埋你自己。係啊。佢講80、81、82啊！嚟飲杯。係啦。誒，by the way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，點解你哋係咁傾偈，但係佢唔係黐線佬咩邊個係黐線佬啊？ ？Winky 咯，你哋1、2、3、4就飲啦。唉，一齊飲嚟飲杯。點解你又飲嘅？祝賀你哋啊嘛！喵。K 啊，King 啊，俾啲健康嘅嘢俾大家，大家唔好飲咁多酒啦，咁下杯廠。留翻個。撞機，好放晒喎啲機。哇，係。1、2、3，靜。我哋嗰兩個嘴好似抽筋咁啦。誒，拜登得啊，優美特啊！既然邀請得嘉賓上嚟，一定要俾多啲鏡頭佢哋咁。俾多啲機會係咪？冇錯。咁係小英同 Yuna 啦。我就講咪要開唔係我啊！大家聽知道啊！多謝啊！佢哋兩個咁樣。好啦，7、19啊，嗰邊接。社會人格。 23、24我成日以為7、4、24我都以為係28。其實係咪有？我都以為係，因為又係抽到鬥快模仿，大家想扮咩？可唔可以揀啲唔好咁複雜㗎？火影舞咯。大家都冇啊！佢係勁啲，佢每日真嘅。係咁，你揀邊個？
緊。唔好望住我，做得好好㗎，我有睇煲晒火影咁多集㗎。跳多次。好啦，我飲啦我。喵。佢飲咗咁耐。煮大家煮多啲啊！真啊！定規矩，我幫佢飲埋咯，我幫佢飲埋咯。哇！唉，咁溫馨，咀翻啖先啦。真啊！大家可以 follow 依一排。嗰度有啲咩嘢睇㗎？你哋示範下先啦。以場示範下不如。飲過3杯先啦，飲過3杯先啦。係濕啊，係黐線佬啊！大家唔好同我講嘢啦。好難啊！正撚到傻。嗱，我抽到開心翻埋嚟。今次呢邊接就係一人一間米線鋪頭，雲桂香。譚仔3個，米線陣。譚仔。真係越嚟越濃啊！係，congratulation啦，握個手先啦。呢個唔係仲有張嘛？仲有一張。呢個係指人受罰啊！指邊個好啊？唔好指我就得㗎，因為我都要用。阿長啦。講真。喵。想倒啲咩啊？可以隨便嗰度炒。哇！都幾多號？倒多啲啊，可以。得㗎啦。係喎。夠啦夠啦。當佢好似啲滋補湯咁樣 OK 㗎啦。3、2、1，開心翻埋嚟。接一人一個啤酒嘅牌子，藍妹、青島、Sapporo、阿西、加士伯。 1664。Corona。好啦，完啦，你飲。都講咗。我哋玩緊酒 game，點會講唔出咧？努力答做咩啫？好搶口啊，冰姐今日。2、1，係邊個啊？好正。係佢你飲咗先啦，數完啦已經。哎呀！嚟啊，漢堡包。我哋可唔可以玩個唔好用台？可唔可以玩壓拍條壓拍？咩嚟㗎？跟住舉隻手出嚟，跟住你就數一個數字，跟住我哋就答到邊個數字先。阿拍字，阿拍字，阿拍字，阿拍字。我哋落嚟先，落嚟先。兩隻手擺晒㗎。係兩隻手。嚟。廿七啦。 1、仆街啦！原來係咁啦，第一次玩呢個 game 嚟。呢隻係咩啊？定規則啊！依家開始要用普通話講嘢。抄。我又抽聽啊！入區杯啊！最後啦！最後咩？最好啦！喂，免死金牌，發動！咁嘅，即係你唔使咁小英咁唔係，我哋兩個對半咯。哇，好嘢，好叻啊！試下咩味？這裡啊！又酸味，你飲得好洋，你黑口人嘅普通話，我頂，勁似中藥喎。試下，請問。好補喎。說法動畫，唔係，我覺得係唔難飲嘅。有一點當歸的味道咧。當歸，可以嘗一下嗎？所以我覺得係真的不難喝的。試下真係好似當歸喎，好似係放凍咗嘅湯咯。涼茶很正香。它怎麼解呢？真係有解。啊冇啦，阿肥剪酒嘅鋪頭，係啊真啊係啊，阿肥剪啦。清埋佢啦，喵。冇酒味嘅啫。讀冰鹽唔夠喎。係啊，但係 OK。你又聽我經字，無啦啦屌你！我哋成日開下會咧，無啦啦拎支酒出嚟。喺褲浪又無啦啦噏一支出嚟。好啦，咁就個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大家係咪覺得好超好輕鬆咧？係啊，我冇錯啊！覺得下次撈酒嘅濃度要高啲。十冰投訴話冇酒，佢話冇酒味喎。我哋要證明俾觀眾睇，我哋唔係飲可樂。我懷疑呢個叫 Winky 嘅人咧，性情都好似冇飲過酒。真係喎！大家有放肆喎！做乜嘢啊？啲18歲匿埋先。不如你哋講下第一次嚟我哋呢度玩酒 game 有啲咩感覺啊？好超，一定恰嘉賓，大家小心啲上。冇，真係。係講個公道説話，我哋有冇恰嘉賓啊？冇。係啊。你哋都飲得好多，好開心，所以記得大家 follow 晒呢個所有人，follow Baby Shadow。係啊。 Baby Shadow，你下個想邀請嘅人係邊個啊 Leslie 去咗嚟未？未啊？咯，Leslie 同 Amber 咯。我下次攞粒佢哋上嚟，let's go。你總結係咪？拜拜。
為你寫情歌，再回報一句一語成河，流露着心聲和愛戀的歌，假如可